常禮舉要。為人子，不晏起，衣被自己整理，晨昏必定醒。嘿，嘿。哇！今日要認真咁上堂啊！哦耶！為人子，坐不中直，行不中道。咦，小明，你喺度睇電視啊？爺爺，呢邊俾你坐啊！小明乖啊吓。小明陪阿爺買包煙好唔好啊？好啊，爺爺你行中間啦。好啊，好啊。為人子，出必告，反必面。媽咪，我要去隔籬大頭屋企做功課啊。好啊，過馬路要小心喎。哦，我會噶啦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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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媽咪，我返嚟啦。好，功課做完未啊？有。長者語默，須兩手奉接。小明啊，過嚟啊你。好啊。爺爺，你要做乜嘢啊？嚟啊！呢一個俾你玩啊！哇，好啊！爺爺，多謝你啊！乖，要去嗰邊玩，唔好亂走啊！哦，我知道啦。隨行後長，不疾行先長。小明啊，等埋爺爺啊！好啊，爺爺，你行前面先。長者立不可坐，長者來必起立。坐啊，坐低傾啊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啊，係。啊，阿爸你嚟啦。爺爺，係坐啊，大家嚟坐啦。不在長者座前踱來踱去。弊啦，點解會咁樣嘅呢？小明啊，爺爺，點解你會喺度嘅？咩事咁睇嚟心事重重啊？
冇啊。蠟筆中門，過門不似門限。喂，借過啲啦，媽媽話唔可以企喺門中間阻住人哋出入噶。對唔住啊。咁就差唔多啦。哦，媽咪就話唔可以踩門檻啦。我知道啦。蠟筆一捉婆，坐勿剪腳如雞，睡眠不養不服，又餓如弓。企嘅時候唔應該用一隻腳嚟企。坐嘅時候腳唔好撐開。瞓嘅時候唔好仰頭，亦唔好趴住，要又餓如弓。同桌吃飯，不令被美食獨啖。小明啊，食飯啦！哦，好。好味啊！哥哥啊，大家一齊食飯，你點可以自己喺度食爆谷噶？不挑剔，食之味糊。媽咪，你整嘅餸都好好食啊！唔好揀食，咁只係食得健康又均衡噶。食時不嘆，不訓斥子弟。唉，小明啊，食飯就唔好嘆氣啦。係啦，老師話你最近上堂好唔專心喎。爸爸，食飯嘅時候盡量講啲開心啲嘅嘢啦。升降國旗及唱國歌、校歌時，肅立示敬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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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咦，升旗喎！師長上下課時，起立致敬。好啦，各位同學，今日就上到呢度啦。起立，敬禮，落堂。多謝老師。向師長質疑問難，必起立。各位同學，有冇咩問題啊？老師，我有問題啊！好，請發問啦。請問老師，第二句應該點解釋啊？好，我即刻講明啊。路遇師長，肅立道旁致敬。啦啦啦啦啦啦！我返屋企啦。哦，係陳老師喎。老師再見。同學仔再見啦！返屋企嘅時候要注意安全啦。好。聽講時，
應端坐或直立，不支言、交股、彎腰、翹足。上堂聽書嘅時候，坐姿要端正，唔可以歪斜。手靠椅背，翹腳，彎腰駝背，以及搖晃張椅。考試時不交頭接耳或左顧右盼。同學仔，今日要做測驗喎。喂，小莉，你識唔識啊？考試嘅時候唔可以傾偈㗎。安其學而親其師，樂其友而順其道。人之初，性同本學仔要善。認真求學啊！老師好，尊重師長啊！下一題。哦，朋友之間要和樂咁相處，要確信自己遵循嘅道理。無道人之短，無說己之長。小莉啊，我同你講啊，小肥佢真係好衰噶。小明，你如果覺得佢真係咁唔啱，應該當面同佢講嘛。好啦，咁我同你講啊，我好犀利噶，我可以一口氣食5碗飯啊！做人要謙虛啲啊，況且亦都冇咩好炫耀啫。家庭之事不可向外人言。小莉，我帶你去睇我媽咪靚金鏈啊！屋企嘅嘢唔可以隨便咁同外人講噶，以免招嚟橫禍啊。係喎，口為禍福之門，話要經一番考慮再說。黃小明係45分。小明，點解你考得咁差噶？要俾心機啊！係啊，嗰啲題目太難啦。你如果考得叻過我，我就調轉個頭行返屋企。黃小莉係100分。見失意人，不說得意話；見老年人，不說衰喪話。小莉，你睇呢啲春天嘅景色幾靚啊！小明，唔好意思啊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咁就趁後生嘅時候，我哋要4個人去睇下。小明啊！交淺不可言深，絕交不出惡聲。小朋友，叔叔請你食糖啊！好啊，叔叔，我話你聽啊，我爸爸媽咪周末都唔喺屋企啊，歡迎你哋坐下喎。係咩？喂，爸爸話唔好亂咁攞人哋啲嘢噶，同埋隨便講屋企啲事啊。係喎，叔叔，糖還返俾你，話唔定你係壞人嚟，專門呃走啲細路仔噶。不侮辱人，不向人開玩笑。小莉，你哋啲女仔真係冇用啊，力又細，咩嘢都要男仔幫手。邊個話噶？
媽咪話你再唔俾心機，罰你冇得出去玩啊！吓，真係噶？呃你啫。你哋兩個，一個睇唔起人，一個隨便咁笑人哋，都係唔好嘅行為嚟噶。於肩挑小販苦力，莫討便宜。哎呀，我成日都同你買菜噶啦，買到熟晒，你就送條葱嚟啦。唉，你知唔知啊？而家啲菜貴咗好多啊，再送棵葱俾你係搞唔掂噶啦。好啦，見你一朝早就起身擔菜咁辛苦，就同你買啦。多謝啦。施恩求亡，受恩必報。開罪於人，須求解；開罪於我，應加恕。啱啦，黃老師，上次揾你幫手都仲未多謝你添。唔使，一啲小小事嚟嘅啫，唔使客氣啦。反而係小林嗰邊有啲誤會，你使唔使同佢解釋下？我即刻去同佢講清楚先，免得佢又亂諗啦。善人自當親近，需要久敬；惡人自當敬而遠之。各位同學，我哋時時聽到有啲人做好事，幫助其他人，咁樣我哋就應該多啲向人哋學習。相反，嗰啲做壞事嘅人，我哋就唔可以學佢哋㗎，而且要好好同佢哋保持距離啊，知道嗎？知道啦。好，好啊。遇事要鎮靜，做不到的事，莫妄逞能。有蛇啊！救命啊！小麗，唔使驚，我嚟諗辦法將佢趕走。唔好啦，小明啊，太危險啦！我哋快啲搵大人嚟比較安全啊！哦，有道理，我哋而家就慢慢咁離開啦。瓜田不立利，李下不整官。哇，呢邊西瓜田種得好靚喎。係啊，西瓜又肥又大啊。喂，咦，鞋帶鬆咗喎，等我踎低綁翻佢先。嘿，小明，快啲起翻身，費事主人以為我哋偷瓜啊！走啦，返去啦。啊，你幫爺爺睇下頂帽有冇歪到？好啊。爺爺，嗰個農夫又望住我哋依邊啊。哎呀，又唔記得咗添，爺爺老懵懂啦，唔記得咗唔好喺樹底下整理衣帽添，費事俾人懷疑我哋偷你啊！凡事要合理智，不可偏重感情。哎呀，小明啊，呢一題我唔識啊，不如我哋去問下黃同學啦。我先唔要啊，佢咁臭脾氣，況且我同佢又唔啱。小明唔可以咁樣噶，雖然佢比較叻，我哋就應該虛心咁樣向佢請教至啱噶嘛。哦，好啦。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。小明，你做咩咁垂頭喪氣啊？我最憎洗廁所啊！啱啦，不如我同你換啦，好唔好啊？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啊！
況且打掃嘅工作都係照住輪噶嘛，下次咪到其他人咯。凡求教他人的事，必須措門請問。喂，小李啊，我數學好多都唔識啊，你過嚟教我好唔好啊？小明啊，有事要請教人，應該要自己去拜訪人哋至啱㗎。對唔住啊。座有次序，上座必讓長者。耶，食飯啦！小明，嗰個係爺爺嘅位，你過嚟坐呢度。哦，好啊。入座後，不橫弓，不伸足。哇，好肚餓啊！哥哥，你隻手唔可以咁樣壓起噶。好啦，啲餸都未嚟。啊！主先舉杯敬客，客致謝詞。今日難得請到李老師，李老師啊，多謝你呢個學期對啲學生嘅教導啊。黃生，應該嘅，多謝你嘅招呼啊。主人親自烹調，須向主人禮謝後食。李老師全部都係家常小菜，招呼唔到，請你見諒啊！麻煩咗你哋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好多謝你哋啊！主人敬酒畢，政客須回敬主人。嚟，等我哋嚟多謝李老師。多謝啊，李老師。我都多謝黃生你哋嘅招呼啊。舉住詞，必請大家同舉。嚟，大家一齊食飯啦！耶，食得啦！用住夾菜，只取向己之一方者，不立起向他各器中取菜。小明，唔可以企喺度夾菜噶，等一陣菜就會轉到去你面前啦。住詞不向碗盤鼎心取菜取湯。睇我厲害啦！小明，夾菜嘅時候盡量由旁邊夾起啊！公食之器，不用記住翻攪。咦，粒貢丸呢？我最中意食嗰粒貢丸呢？咦？你咁樣整，邊個仲敢食啊？詞有餘力必傾盡，方載入公食器中。我最中意飲湯噶啦。湯要滗好先放返落碗度，你睇你，滴到周圍都係啦。哦。自己碗中之肴菜，不可返回公器中。吓，呢粒丸包花生嘅喎。
我唔中意食啊。黃小明，你真係唔衛生啊！夾咗嘅餸就要食晒佢噶嘛。我食咪得咯。住持所取肴菜，不倍於他人。我最中意食貢丸噶啦，真係好食啦！你做乜一直望住我啊？食啦！你將啲貢丸都食晒啦，人哋都冇食過。俾翻一粒你啦。食物響舌，衣物鳴喉。好飽啊！真係好食啦。好難聽啊！供食以不燃為原則，雖然亦應避免唾沫入空氣中。唉，老王，我同你講啊，呢個老李啊，我仲係食飯先啦。唔緊要，講細聲啲就得噶啦。咳嗽必轉身向後。點樣啊？對唔住啊。咳嘅時候要擰住面，會比較有禮貌㗎。我知道啦。勿斥狗，不投骨於狗。小黃，小黃，骨頭俾你食啊！小明，以後記得要食完飯先至餵狗狗啊！我知道啦。碗中不留飯粒。食飽啦。小明，農夫耕田好辛苦噶，要將飯粒食乾淨啊！我知道啦。不對人剔牙齒。食完飯啦，撩下牙先。撩牙嘅時候要用手遮一遮，而且唔好向住其他人啊。客食未畢，主人不先起。食飽啦，我要出去玩啦。小明，小明啊，你請小李嚟食飯啦，你應該坐一陣，等埋佢食完先。好。起席，主順延慢待，客稱謝。粗茶淡飯真係唔好意思啦。客氣客氣啦，大嫂嘅手藝好叻啊，我食到好飽啊。宴畢，主人進羹進茶。食完飯飲杯茶啦，解一解啲油膩啊。多謝。嚟，呢度有紙巾啊。唉，多謝多謝多謝，我自己嚟得啦。衣冠不求華美，唯須整潔。小明，快啲啦，要出門口啦。哦，得啦，每次都着同一件。媽咪過幾日買幾件新衫俾你啦。
但係着衫最緊要乾淨整潔，知唔知啊？我知道啦，多謝媽咪。見長者必須致敬。媽咪，前面嗰個伯伯呢，好似陳爺爺啊。走啦，我哋同陳爺打個招呼先。好，陳爺爺好嗎？陳爺爺你好。唉，好啊，好啊。登高不呼，不指，不招呼。哇，呢度好高啊，視野好大，好靚啊！耶，媽咪，你快啲上嚟睇下啦。真係啊，小明啊，唔好太大聲，會影響其他人噶。哦，對唔住啊。路上不吸煙，不着食物，不歌唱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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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！乘車見長者必下，見幼者亦須與之下手為禮。咦，阿爸？一得閒就返嚟坐下啊嘛。我知啦，阿爸，你快啲返去休息下啦。咦，係小明？爸爸再見。好，拜拜。小明要乖啊。哦，好。夜必歸家，因事不能歸時，必先告家人。我哋功課終於做晒啦，我要返屋企啦。我先做咗一半咋。吓，已經11點幾啦。咁夜返去唔係好安全喎，今晚乾脆就喺度瞓啦。要打個電話返屋企同屋企人講先啊。好啊，我而家即刻去打。車馬繁雜衝區，不招呼敬禮。係爺爺喎，爺爺，爺爺。小明，小心車啊！哎呀，小明啊，條馬路咁多車，要小心啊！注意安全最緊要，唔好同爺爺打招呼啦嘛。哦，好。不立在路上久談。小朋友啊，冇事唔好企馬路嘛。不走馬路中間，沿路須先向左右看清，不可與汽車爭路。喂，靠右邊一啲啦，走喺路中間好危險㗎。哦，由呢邊行啊。過馬路要小心左右嘅車啊。係。行走時，步履宜穩重，避宜張胸閉口，目向前視。行嘅時候，腳步要穩重，最好張胸閉口，眼向前望。遇婦女老弱，應盡先讓路讓座。
老爺爺，你行先啦。哦，好啊好啊，唔該晒你，唔該。老婆婆，呢邊俾你坐啊！多謝你嘅小朋友，你真係有禮貌啦。途次有人問路，須長為指示；問路於人，須隨即稱謝。小朋友啊，請問你呢邊點樣走㗎？好，俾我睇下先。向左轉，再轉右，咁就到噶啦。哦，好啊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唔使啦。一人不入古廟，兩人不看深井。哇，好靚嘅古廟啊，入去參觀下先得。啊，好靚啊個花樽。咦，易碎品，請勿靠近。老鼠啊！嚇我一跳啊！我仲係等一陣有人陪我先至嚟啦，唔係整爛咗花樽，一定俾人誤會啦。啦啦啦啦啦，去第度睇下先。喂喂，小朋友啊，你睇下個井真係好深啊！叔叔，你都係自己一個睇得啦。在舟車上或飛機上，不探手或伸手出槍，並不得隨便娣談。停車，停車！先立外輕輕叩門，主人讓入方入。邊個啊？哎呀，係你啊！好你好啊，耐冇見喎，好耐冇見。你好，快啲入嚟。係唔該晒。入內有他客，主人為介紹，須一一為禮。遲出時亦如之。阿爸，呢個係我朋友，呢位係我爸爸。你好。你好啊，你好啊，請坐，請坐。入內見有他客，不可久坐，有事須請主人另自他所述說。爸，呢個係我朋友。你好。你好啊，你好啊，請坐啦。你哋傾啊，我先出去附近買啲嘢。好啊，好啊。座談時見有他客來，即辭出。爸，呢位係我朋友，呢個係我爸爸。你好。你好啊，請坐啦，請坐啦。你哋繼續講啦，我坐得太耐，要去後花園行下啊。老爺爺，你慢慢行啊。好好，慢慢傾啊吓，你哋。坐立必正，不傾聽，不蛙笑。企或坐，姿勢都要端正，唔好歪斜。一邊同人傾談，或者喧嘩大笑。不
攜一切動物上堂。小莉，你睇下我帶嚟嗰隻白兔仔啊！哇！返學點可以帶動物返嚟㗎？落堂快啲返屋企添啊！主人室內之信件文書，概不取看。哇！美國、日本、外國寄嚟嘅信喎，小莉，你真係識好多朋友啊！冇得到人哋嘅同意，點可以攞人哋嘅信㗎？談話應答必固望。呢件事你覺得點啊？俾我諗諗啦，事關重大，要仔細咁考慮下。啊哈，將軍。將上堂，聲必揚。就快到爺爺間房啦，等我大聲啲先，費事一陣間嚇親爺爺。啊，小莉啊，爺爺，我帶啲水果俾你食啊！多謝你啊，放喺呢度得啦。好啊。互開亦開，互合亦合，有後入者，合而勿遂。門係開嘅，就保持打開；門若果係閂埋，通過之後就再閂返。後面如果有人又要過，掩埋就可以啦。我嚟閂就得啦。OK。主人欠薪或看鐘錶，即須遲出。我睇你都好攰喎，咁我就返去啦。唔好意思啊。飯及眠時不訪客。啊，你哋食緊飯啊？咁唔好意思啦。唔緊要啦，一齊食啊！啊，你哋瞓咗啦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又打攪你哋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入嚟坐啊！俊傑長官尊長，應先鞠躬敬禮，然後就座及退亦然。陳爺爺，我帶埋小明嚟探你啊！陳爺爺你好。好，好，你哋好啊，請坐，請坐。與長官尊長及婦女行握手禮時，應自其先行伸手，然後敬謹與握。張生你好啊，老爺爺你好啊。張生你好。黃太你好。訪公教人員必先問明其上班鐘點，不可久坐閒談。
哎呀，好啊好啊，你幾點返工㗎？我睇我都應該返去啦，唔打攪你啦。冇關係，唔急嘅，仲有個幾鐘。訪客不遇，或留片，或寫字登留言牌。唔喺度喎，留張字條先。見先致敬，熟客到寒暄，生客請姓自住址。嗨，老張，好耐冇見啦！係啊，好耐冇見啦！呢一位係我太太，佢姓李，叫李美月。你好，我姓陳，我叫陳明亮啊。及門先催，為客啟合。嚟啦！小麗，你嚟啦，快啲入嚟啦！好啊。我嚟閂門啦，請行依邊啦。唔該晒。哇，你間屋好乾淨，好靚啊！邊係啊，都係爸爸媽咪佢哋整理㗎。小麗，呢度有拖鞋。好啊，請坐啦。唔該晒。室內有他客，英語介紹：先介幼於長，介卑於尊，介近於遠，同鄰則介前於後。先介紹年幼嘅俾年長嘅認識。呢位係小妹，嗨，你好啊。呢位係小明，哥哥你好。先介紹晚輩俾長輩認識。呢一位係小明，小明你好。呢一位係陳叔叔，陳叔叔你好。先介紹近親俾遠親認識。呢一位係三姑，你好啊。呢一位係六婆，六婆你好。先介紹近嗰一位俾遠嘅一位認識。呢一位係小明，小明你好啊。呢一位係小妹啊。嗨，小麗你好啊。敬茶果先長後幼，先生後熟。爺爺，請你食水果啊。好啊好啊，多謝你啊。阿姨，請你食水果啊。多謝啊。叔叔，請你食水果啊。多謝啊。爸爸，請你食水果啊。多謝你啊，小麗。主人必下座，舉杯讓茶。請上座啊，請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嘅。嚟，我敬大家。遠方客專來，須備飲食枕室，到廁所，到沐浴。叔叔，我帶你去放臨你啊。好啊。廚房有飯啊。好。房間喺呢度。哦。廁所喺呢度。唔該晒。遠方客去，必送至驛站，望車開遠，始返。要時時返嚟啊！一定一定，快啲返去啦！
遠行，必辭親友，祭祖辭親。大哥、大嫂，我就係去外地為事業好好努力奮鬥啦。細佬，你要保重啊！加油啊！先拜祖先先。細佬，祝你一路順風啊！多謝啊，多謝啊！遠到目的地，必先拜訪有關人士。哇，好靚嘅風景啊！爸爸，我哋玩陣先啦。小明，我哋今次嚟主要係探爺爺嫲嫲啊嘛，先去睇咗佢哋好冇？好。歸來必焉親友，或略送土物。大哥，我返嚟啦，辛苦你啦。呢支係我帶返嚟嘅化妝品，係俾大嫂㗎。哎，點好意思啊？多謝晒啊！遠方客來拜訪，須往答拜，或設宴接風。爸爸，黃叔叔嚟咗啦！真嘅？快啲請佢入嚟。老弟，好耐冇見啦，近嚟好嘛？都唔錯啊，普普通通啊。嚟啊，大家一齊食飯啦！第時大家再嚟我屋企坐下，我請客。冇問題。受人之送行及餞別，到達所在地，須一一函謝。再見啦，保重啊！大哥，我到咗啦，係，放心啊，我好好啊。入境問禁，入國問俗，人們問位。阿伯，要唔要搭的士啊？好啊，請問貴國有冇啲要注意嘅法令限制㗎？我哋呢度禁止食香口膠㗎喎。哦，多謝，咁我知道啦。他人正談話，不在中間插言。媽咪啊，你可唔可以教我做衫啊？好啊，冇問題。首先呢，哎呀，好無聊啊，好想出去玩啊！小明啊，要等人哋講完話先至可以再講㗎，唔可以亂插嘴，知道嗎？係呢，知道啦，對唔住咯。兩人對談，不向中間穿走。小麗，媽咪同你講啊，嗰個呢，這個啊，小明，人哋喺度講緊話時候，你點可以中間穿過㗎？對唔住啊。不高聲喧嘩，擾亂他人視聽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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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咦？對唔住啊，咁跳舞仲可以啊啩？咦？對唔住啊。不橫坐，不橫腿，不悶腳。坐姿要端正，唔可以打橫坐。唔可以叉隻腳去對面。
唔好用手握住自己隻腳。不隔直談話。喂，小麗，你覺得呢部電影點啊？我認為你應該坐過嚟講嘢會比較好啲咯。坐不掀起椅凳之後方。1加1等於2，再加小明啊，唔可以壓凳噶，咁樣好危險，張凳又容易爛。對唔住啊。衣帽不加於他人衣帽上。喂，黃小明，依家仲有咁多空位，點解你一定要掛喺我件衫上面喎？不向人噴水吐痰。舒服晒。你舒服，但我睇咗好唔舒服啊！不向人呵欠，書生刺噴。哎呀，真係頂你唔順啊！禮尚往來，來而不往，往而不來，皆非禮也。呢啲係家鄉土產，唔成敬意啊！多謝你啊，多謝你啊，哈哈。係老趙，喂，老張，呢堆少少意思，真係多謝你啊！次人不約來取，與人不問所欲。喂，小麗啊，你嘅生日禮物呢？我準備好啦，過嚟拎啦。小明啊，你咁講，人哋點好意思呢？我係話嚟我哋屋企玩啦。小麗啊，聽日就係你生日啦喎。係啊，咁你中意咩生日禮物㗎？哎呀，人哋點好意思講喎？平素靜默，在有他下，須被觀聽，遠來及錯誤，可不避。啦啦啦啦啦，送份禮物俾小麗至得。哦，佢屋企有客人喎，咁等陣再送啦。長者賜，不敢辭。小明啊，呢啲係爺爺送俾你嘅禮物啊！多謝爺爺。參加吉禮，不談衰喪話，不戚容，不提泣。嘿，老張，你都嚟參加婚禮啊？係啊，唉，最近真係黑仔啊，成日俾人抄牌罰錢。老張，咪咁啦，婚禮上面講啲開心嘅事啦嘛。啊，係喎，我都唔記得咗添。居喪不參加吉禮，只送儀物。唉，
我哋屋企有喪事，老陳又新居入伙，你就代表我送份禮物過去啦。好，冇問題。喪服不入宮門，不觀吉禮。唉，而家着住喪服，下次先嚟啦。咦，喜事車隊，我都係要兜路啦。賀勳在眾賓前，辭筆諧曰：我哋祝福新人早生貴子，生雙胞胎，生日達。唔好意思啊，講錯嘢啊添。臨喪不笑。老張，細聲啲啦，我哋仲喺度參加緊喪禮噶。唉，對唔住，唔記得咗添。你有病不喊歌。你快樂嗎？我很快樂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凡於喪家，酒不遮顏。老張啊，呢個係喪家辦嘅簡單宴席啊，唔好飲咁多啦。哎呀，唔記得咗。配會葬徽章者，禮中即卸去，不佩戴他往。喂，小姐，俾包7星啊！好，即刻嚟啊！你要去參加喪禮啊？哦，係啱啱嘅事，唔記得除添。初見面之人問姓，問貴姓。先生貴姓啊？問名，問台袍。先生，請問點稱呼啊？自說姓，若弊姓某。小姓林。說名，若草字某某。個名曉芬。有親戚世交者，應各以其名分彼此相稱。嗨，妹妹。嗨，哥哥。普通稱人若先生或某兄，自稱若弟。黃兄你好。陳先生你好。老者、長者稱若老先生。老先生你好。自稱若後學或稱自名。後學有事請教。嘿，請講啊。稱人之父若令尊，母若令堂。小明啊，你可唔可以為我介紹令尊令堂啊？向人稱自父母，若家嚴，若家慈。呢位係家嚴，呢位係家慈。見朋友之父稱老伯，母稱伯母，自稱猛或疾。
西巴伯母，你哋好。晚輩係小明嘅同學啊。你好啊。清人之祖曰令祖公，祖母曰令祖太夫人。小明啊，令祖公同埋令祖太夫人近來好嗎？向人自稱曰家祖，祖母曰家祖母。家祖同家祖母身子都好好，多謝。見人之祖父、祖母，稱太老伯、太伯母，自稱己名即可。太老伯、太伯母，你哋好嗎？小李同你哋請安啊！唉，好啊，好乖好啊，好乖。稱人之兄弟，曰令兄，曰令弟。向人稱姊兄弟，曰家兄、舍弟。請問令兄今年幾多歲啊？家兄今年剛滿40啦，舍弟平日蒙你照顧啦。邊係呢？令弟嘅能力好好呢？稱人之姊妹，曰令子、令妹。向人稱姊姊妹，曰家姊、舍妹。聽講令妹今年要結婚咯唔係，係社妹明年結婚。今年結婚嘅係家姐。恭喜恭喜！見人之兄弟，稱己先生或己兄，自稱小弟。黃二兄，小弟先告辭啦。陳先生，你慢走啦。見人之姊妹，統稱己子，稱字曰小弟，書款則稱詞。邱大子、邱二子，小弟揾日再嚟拜訪，保重。再見。稱人之妻，曰令正或尊夫人。向人稱自妻，曰絕經或賤內。朱夫人近來可好嘛？託你嘅福，絕經啱生咗個肥仔啊！見人之妻稱嫂，自稱己名，女子可自稱妹。黃嫂，恭喜你啦！多謝，都係託陳兄嘅福氣。女子稱人之夫，曰尊父某先生。向人稱自夫，曰外子。聽講尊府嘅黃先生出咗國喎。我只係到大陸出差，琴日已經返咗嚟啦。見人之夫稱某先生，是以避免稱呼為佳。如必要嘅時候，只稱本人即可。黃先生到大陸有冇順便四圍參觀下？哦，去咗紫禁城一遊，好值得一看噶。稱人之子，曰令郎或公子。稱人女，曰令外或女公子。令郎、令外喺學校啲功課點啊？向人稱自子，曰小兒，女曰小女。小兒數學方面仲唔錯，小女呢對英語呢就好有興趣。見人子稱世兄，自稱弟。稱女曰世姐，自不稱。細兄細姐，好耐冇見啦！嗨，小慧。稱人之孫及孫女，曰令孫，曰令女孫。令孫、令女孫真係得意啊！佢哋幾大呢？向人稱自孫及女孫，曰小孫，曰小女孫。小孫今年要升國中啦，小女孫而家先升小4啫。見人之孫及孫女，稱幾公子、幾小姐。大公子、大小姐，你哋好啊！陳叔叔你好。稱人或稱字之已故上輩，統加一先子。如稱人之故父母，曰令先尊、令太夫人；稱字之故父母，曰先賢、先慈之類。令先尊、令太夫人係幾時過身㗎？
先賢先賢喺前年就先後去世啦。清人已故下輩不必另加子，只云以前某兄即可。稱自故下輩，但加一忘字，或云以前某某亦可。以前小明兄係中意去邊個地方㗎？以前小明最中意去動物園啦。稱人之姑丈姑母，若令姑丈令姑母。向人稱自姑丈姑母，若家姑丈姑母。小明啊，聽講令姑丈姑母啱啱去美國返嚟喎。家姑丈姑母預計返嚟留2個禮拜。見人之姑丈姑母，稱老先生、老太太。交後者可稱老伯或老伯母。老伯、老伯母好久唔見喎。美國生活習慣嗎？都唔錯啦。不過仲係懷念台灣嘅家鄉菜。呢次等小弟好好招呼2位啦。咁就一定要啊！稱人之舅父舅母，若令母舅，令舅母。向人稱自舅父舅母，若家母舅，家舅母。小莉，令母舅、令舅母係咪去咗日本玩啊？係啊，家母舅、家舅母聽日就要出發啦。見人之舅父舅母，稱謂訪前。老伯、老伯母，祝你哋一路順風，玩得開心。多謝你啊！稱人之岳父岳母，若令岳，令岳母。向人稱岳父母，若家岳，家岳母。聽講令岳、令岳母要返鄉下住喎。係啊，家岳話台北住唔慣喎。見人之岳父母，稱謂訪前。